哇！喺中山主城區，你見到邊個小區入邊可以有咁靚嘅湖景㗎？仲有超大型嘅兒童樂園設施，東區書包、中英文頂尖嘅貴族學校就喺屋苑旁邊。歡迎尊貴嘅大平層業主回家。咁呢個係150平嘅大平層，前面咧係望到我哋嘅泳池景。咁後邊咧就係我哋嘅湖景嚟噶啦。咁呢個湖型咧係成一個橫廳嘅設計，配埋我哋嘅超大露台，非常之正啊！平時咧同屋企人喺度捉下棋、睇下書，睇住咁靚嘅湖景，係咪非常之正啊？嗱，呢個湖型咧係做咗4房3衛嘅設計，有雙套間噶。呢個咧就可以做我哋嘅長者房、大明廁所，仲喺開發商呢邊咧嘅設計係非常之貼心嘅。我哋嘅兒童房同埋我哋嘅主人房咧係喺隔離嘅，咁方便我哋夜晚黑照顧啲小朋友。咁套間咧係非常之大，空間非常之闊，有我哋嘅套位啦，同埋我哋嘅衣帽間，以及我哋嘅飄窗，飄窗都係非常之大嘅，採光面非常之好。有興趣嘅朋友仔，快啲私信 Yuki 呢邊。